經國路，行去花墟呢度，花墟。一路行個明星皇宮酒樓，呢度花墟啊，花墟，花墟而家，今年個花墟呢度，年年都喺呢度。花墟，經國路行入去，花墟。花墟有啲公廁，花墟呢度。大埔區年宵市場，歡迎大埔。前面嗰度就天后廟，天后廟嗰度，天后嗰度，呢度。大埔年宵市場，又花墟行下先，你睇下今年啲蓮花賣咩多，睇下賣乜嘢多先。今年睇賣乜嘢多先。哇，冇咩人嘅，點解？都未開始，都未有花添，花都未有而家，未開始啊？未開始啊，11號先開始。11號先開始啊？唔好意思。哦，咁晏咁嗰啲人點賺啊？咁少得嗰幾日擺。冇辦法啦。係咩？未開始啊？仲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啊，未開始啊？咁啲人運貨入嚟嗰啲，運貨咪又可以咯。係咯，哦，即係咁晏先擺，咁得幾日俾人哋擺，人哋點賺錢啊？好似往年好似多啲喎，今年得幾日俾人擺，喂，仲有幾日就過年咯喎。6日啦。係咯，佢點賺錢啊？咁少日子擺。冇辦法啦，係。哇！又話等人哋買多啲貨啊嘛，人哋嗰啲人咁晏，咁樣買唔切喎，係咪？太短啦個年宵，咁晏先俾人哋賣喎。哇！係咯，真係太短日子啦，一個禮拜點夠賣啊？起碼俾人哋10幾日啦，投翻嚟係咪？唔怪得話冇生意，原來係短咗擺得太短日子啊，唔怪得冇生意。唉，走人啦！太短日子啦，冇生意，唔怪得。原來係得幾日俾人擺，唔怪得。得幾日俾人擺，好啦，我覺得話冇生意，得幾日咁少，好啦，如果年宵得幾日俾人擺嘅，好啦，拜拜啦。